消防局隔離啦。隔離呢就係阿徐澤昌醫師仁昌堂啦。咁啊，佢喺度開咗間地鋪嘅。呢度呢就係油麻地嘅多出口啦。咁啊，出到嚟之後呢，就可以左轉咁樣行1分鐘，咁就會見到彌敦行噶啦。咁彌敦行呢就會喺麥當勞隔離嘅啫。牙醫係啦，佢個招牌呢係黑白色嘅，跟住呢就有一間彌敦冰室，然之後有間吉野家，係啦，有時趕時間都要食下呢個吉野家。接住呢就係呢間泰國佬，泰國佬啲海南雞幾好食嘅，同埋嗰個青瓜一定要食下啦。然之後喺對面呢係中南廣場嘅，可以買一啲文具啊、紙啊、筆啊咁樣幾好嘅。嗱，咁另外呢，對面有間呢係酒樓老闆執笠之後開嘅兩餸飯啊，係一個拳法小廚啊，佢嗰啲糖醋骨呢幾好味嘅，都可以試下。好，呢度就係彌敦行啦，咁啊入咗嚟啦。